大家好，我係小西瓜。今日我哋又會嚟拍《Minecraft 完美生存》，今集係第3集。我琴日嗰個拍緊，但係因為我哋有睇雜音，所以我就清咗佢。我喺度改建緊我個屋企，而家把佢暫時除咗天花板之外，其他都改建好噶啦，仲分類咗嘅。呢度分類咗，呢啲係雜物類嘅，呢啲係方塊同礦物啦，呢啲係裝備同埋工具嗰類，呢啲係食物同埋種嘢嗰類，呢度就係擺我啲小麥嘅同埋種子。今集我哋呢會嚟挑戰嗰個我哋畫下，我喺樓下自己畫礦畫下嘅魔性洞穴。而家先瞓覺，望住個鐵鎬瞓覺，仲要係附魔嘅，咁先最靚。我哋今集就去挑戰啦，睇下先用套鐵裝，係仲有好多內疚度，攞去挑戰洞穴，咪住整多啲，完全冇帶煤炭喺身上，傻嘅，木頭又冇帶，乜都冇帶，木棒要帶啲嘅，其實木頭要去挖下至得，煤炭大啲啦，分解之後整啲火花出嚟。我去挖啲木頭先，再去探險嗰個洞。如果唔係冇木頭，以後我屋企仲點做嘢？冇木頭點做嘢？好似唔喺度畫喎，冇所謂啦。順便打少少草，唔理佢冇啲，我去挖木頭咯。隻豬我鋸死你，臭豬！豬做咩狂向呢邊走？想俾我鋸係咪？豬，因為卡咗下，再鋸啲木頭。呢度鋸啲木頭，鋸多啲木頭先有嘢食嘅，先可以有木頭費事。因為鋸多啲就有木頭用啦，費事有冇用？係咪有羊啊？係咪食草嘅聲？挖木頭挖到揾到屋，居然挖呢棵係神木，太乞人憎啦！我最憎神木嘅樣嘢，超憎神木。不過超快畫完呢棵神木好快畫完喎。哇！對面有隻 creeper 嚇親，啱啱都冇留意佢，等佢同佢決鬥，都係唔好理佢啦。背後有僵屍好彩我聽到聲啫，唉！佢爬嚟揾我啦，哇！唔可以唔打，睇嚟今次係唔可以唔打，咁都炸，咁遠你都玩炸，激死人啊！玻璃心啊，真係同安德一樣。挑戰魔性洞穴先開門，喂，又唔入去嘅，又入咗嚟，落去挑戰魔性洞穴時間到。我記得好似係近下面喺嗰度，因為我用鵝卵石封住嗰個地方就係魔性洞穴，睇下困難度先。係簡單嘅都，有啲驚喎。有副本手，喺邊啊？唔喺上面啊，應該食條魚。真係有啲驚喎咁樣。點挑戰呢？係啦，
畫唔埋呢嚿。又都係驚驚地。喂，你啲怪物喺嗰邊。超驚咯！哇，見到啲怪物都驚啦，已經係齋見到怪物都驚。先拆喺依邊拆啲火把先。哇！依邊居然會跌落去陰險嘅洞穴。呢度鐵先挖，挖鐵啊！魔性洞穴探險記㗎嘛係，成日聽到啲骷髏弓箭手嘅聲就驚，尤其 Creeper 嘅聲都好超驚，超驚呢兩隻怪物，一個遠程攻擊，一個係爆炸嘅，而且 Creeper 真係超乞人憎咯。咩話？呢度乜都冇，得咁樣咋？好無聊啊！呢度下面就無聊咗啲。原來係深入洞穴嚟㗎，呢度。呢度攻過又唔係幾好喎。我都係上返去先啊，都驚驚地啊！頭度呢度冇頂，呢度冇頂住。魔性洞穴探險記。封起嚟先。雖然唔知探唔探得完呢個洞穴啊，超得人驚。哇！我連弓都冇點嚟挑戰啊！挑機要有弓至得㗎。嗰度唔理啊！喂，睇到啊！骷髏箭手睇到我啦，點算啊？探險，我哋先停一陣啊！我哋而家會嚟自己探險住先。大家，我哋繼續返嚟啦。我就自己探險咗一下嗰個洞啦。之後呢，我就挖咗啲鐵，仲揾到啲黃金，同埋挖咗個綠寶石。我就新開咗箱，呢度擺礦物。仲有呢度仲有啲嘢未燒完嘅，一堆嘢合成晒咗磚。隻雞突咗個頭出嚟。雞頭成日都有見㗎啦。又有啲小麥成熟咗添，一堆鐵磚，又可以合多個啦，放一個入去，鐵磚再整，而家超多礦物，呢度先冇啦，冇晒，呢度會唔會大啊？係啦，仲差嚿嘅，放埋嚿木頭去。繼續嚟弄下我哋塊田，整下我哋塊田啦。種田，種滿晒呢度就得㗎啦。加更多小麥。又有6嚿咯。喂，搞錯，嘢添。9塊。整個，呢度係咩？附魔金蘋果啊！到時我都會整下附魔金蘋果嘅，唔整下附魔金蘋果唔得啊！我家姐好似掉咗啲嘢，我哋等一陣先。我家姐話冇所謂，咁我哋繼續啦。啲鐵渣仲未燒完，10個啦。整一個鐵磚，又多一個鐵磚。擺啲鐵擺去先，呢排都冇釣魚，等要去釣下魚至得。不過都係私底下釣比較好，費事觀眾睇得無聊。睇得無聊，我唔放心。下先。
咦，好多雞蛋，好多雞蛋！我嚟呢邊執雞，超多有4個。啊係啦，仲有呢度要改建下。我決定整2層玻璃。呢度唔係拆咗啦咩？2層玻璃就可以直企上去睇風景，方便好多。喂，不過咁樣就唔知點落嚟好啊。點落嚟好咧？啊係啊，呢度轉直接跳過嚟。呢個火把都係要插翻喺呢啲牆上面啦，咁樣。再畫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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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再畫。啊，好似畫多咗一層。呢啲畫咗佢先。啊！啲嘢跌咗出嚟，跌咗出去，我出嚟執翻。哇！唉，好彩冇踩快支發動鐵，如果唔係又要補啦。整好，嘿咻，呢個我2石都係整出一格啦，咁樣唔係幾方便。哇！我啲種子啊，種翻落去，種超多嚟㗎，靠喺邊邊嗰啲挖走佢，超咗我哋，自己喺度插根咪得咯。呢度又插啲，大致上插好㗎啦。今集就係探險咗一陣啫嘛，好無聊其實覺得。係啦，呢度係坐咗啲小麥入去，整啲麵包嚟食下，都係冇啦，等一早再整啦都係。掉下雞蛋先，掉雞蛋時刻冇1粒油，4粒都冇粒油。仲有咩可以做嚟瞓覺？望住個鐵鎬瞓覺真係超開心，仲要撫摸鐵鎬。希望大家 like 我啲片咯，同埋訂閱我。如果大家想我玩啲咩其他嘅遊戲，只要係網上遊戲、電腦遊戲都 OK 噶。你哋想要我玩我就會玩，想我玩我就玩，冇錯，盡量玩。想我玩我盡量玩俾你睇。唔識嘢我教你哋，唔識問我嚟教。我有個朋友超傻，佢都係我嚟教佢啫嘛。用手嚟挖煤炭我嗰個朋友，之後用木果嚟挖鐵礦，挖到嘅咩？不過唔好理佢。今集仲未揾到鑽石，真係慘豬。下集我哋就嚟，下集嘅目標就嚟尋找鑽石啦。就咁決定。今集我哋拍到呢度先，大家我係小西瓜，大家拜拜。